都係越煮定一啲嘢擺雪櫃，就話俾佢聽嗱，你聽日食咩嘢，我食咩嘢。呢一個咧就擺喺冰格，即係可能我2日後走咗2日啦，你先將個冰格拎出嚟，等佢解凍再去食咁樣，要安排好晒所有嘢俾佢嘅。咁但係今次佢做咗媽咪之後咧，佢真係成個人成熟咗好多，即係佢知道喺邊度可以嗌外賣咯，你安排好晒，因為佢想將所有時間咧就唔好浪費喺煮嘢食，或者係諗食啲咩，就佢送到嚟咪食咩咯，主要所有嘅時間都係去照顧住個 B B 咯。咁所以我覺得佢係我估唔到嘅，即係佢以前係我一手一腳帶大噶嘛，佢係我半個女嚟嘅，但係而家佢係變咗一個媽媽去照顧住我個仔，好叻女，所以我覺得哈哈嘅出世令到我哋又去咗一個新嘅進步嘅一個層次咯，即係個 caring 啊，個照顧啊，個感受啊，即係唔係諗自己，你仲要諗個 B B 當刻佢會點咧？佢會唔會唔開心？佢會有啲乜嘢嘅感受咧？咁係多咗嘅。哇！呢個仔真係叻仔，佢係真係喺我同翠如塊面度咧，每人攞咗啲嘢走嘅。有時咧個 angle 可能喺下面望上去咧，佢係同我細個嘅時候啲相係一模一樣嘅。但係咧，如果喺上面望翻落嚟咧，佢又好似係變咗一個小翠如咁樣。所以佢係我哋兩個嘅樣喺唔同嘅角度度睇佢咧，都會見到嘅。係啦，所以應該都 OK 嘅。我諗我翻去佢一定知翠如多啲㗎啦，走咗咁耐。係啊，其實我好想除低晒所有衫，唔使擺喺個床邊，等佢成日聞到我氣味。但係我忘記咗做呢樣嘢。就呢段時間，我相信會知佢多啲，所以我翻到去我要加把勁嘅，即係我要霸翻個仔翻嚟啊，攬多啲啊，攬佢多啲瞓覺啊，幫佢沖涼。我咧就係嗰個叫掃風之王嚟嘅，即係佢喺我手上掃風咧，其實咧好快咧就會㗎啦，因為咧佢唔嘅話咧，佢就會嘔奶，同埋佢瞓低嗰個時候咧做好辛苦，肚仔唔舒服。咁我係掃風嘅負責，咁餵奶都會做啦，但係就餵奶媽咪就中意多啲，因為個時間長，我係抱住個仔同埋好依賴佢嘛，因為佢餵奶一定唔會喊㗎嘛，其他時候都有時候會扭嘅。咁啊最大嘅 challenge 咧就係夜晚嘅日落嘅時候咧，佢就開始會鬧啲情緒嘅，即係會好似好冇安全感嘅，即係好多時候我哋輪住抱咧都冇乜用，即係結果係我抱完就我媽咪抱完我抱咁樣，大家喺度互相交波，哎呀佢唔得啦，交俾你啦，你又交翻俾我咁樣，咁係佢喊到攰啊先至會休息，即係呢段時間仲係挑戰嚟嘅，每一晚嘅黃昏。我喺個錄影棚裏邊睇住其他一雙一對嘅家庭，好咁樣過父親節，咁我會戥佢哋開心嘅，我會戥佢開心嘅。咁係咯，即係如果可以提前一日翻去嘅時候，可以同佢一齊去過呢一個父親節。不過唔緊要啦，將來仲有好多唔同嘅父親節嘅，同埋而家佢都有唔識送禮物俾我啦，又唔需要買蛋糕啦，咁其實都係我為佢買啫，咁都係一樣嘅，都係一樣冇分別。咁好期待啊！即係好期待啊！即係呢個係一個新嘅節日嚟嘅，即係而家有新嘅身份去感受。我覺得呢一種快樂係以前冇嘅，即係而家每一個父親節都會覺得每一年自己呢一年照顧仔照顧成點，可能係一個自己去回顧下自己呢一年做爸爸嘅做成點嘅日子多啲，多過係佢同我慶祝咯。